老達佢哋三個人就上咗酒樓，揾到個雅座坐落。老達坐喺主位，李忠對席，史進就坐喺下手。個酒保行過嚟招呼，認得係老提轄啦。佢就話：提轄官人打幾多酒啊？打4角酒嚟先啦。個酒保一邊擺上幾味送酒嘅菜，一邊又問啦：官人食咩餸飯呢？問咩咁多？有乜嘢就即管攞嚟，食完一齊計數。你呢個家伙成日嚟嘈生晒。好咧好咧。酒保出去一陣，跟住就坐熱咗啲酒送上嚟。但凡係好入口嘅肉食啊，猛咁拎嚟，擺滿咗成台。佢哋三個飲咗幾杯酒，傾啲閒偈，較量下槍法，傾得非常啱巧。忽然間聽見隔籬房有人咦咦聲咁喺度喊，老達就好心煩，一手將啲杯杯碟碟乒乒乓乓咁掃咗落樓板。酒保一聽見啊，嗱嗱聲上樓睇下咩事啦。見到老達鼓起拋氣，連忙上前行個禮話：官人你仲要啲乜嘢？即管吩咐啦。我要咩啊？你唔係唔識我噶嘛？點解叫啲咩人喺隔籬嘰嘰聲咁喊，嘈住我哋幾兄弟飲酒？喂，我一文酒錢都未曾欠過你哋噶噃。官人唔好嬲，官人唔好嬲。小人點敢話叫人喺隔籬喊，嘈住官人飲酒就得噶？係咁嘅，喺度喊嘅人啊，係喺酒樓賣唱嘅兩婦女，佢哋唔知道各位官人喺度飲酒，一時因為受苦啦，就喊起上嚟啫。咁又古怪，你同我嗌佢哋嚟。酒保去叫啦噃。過咗一陣嚟啦，兩個人，前邊一個係18、19歲嘅女人，後邊一個係50、60歲嘅伯父，隻手攞住一串拍板。嗰個女人雖然唔講得係十分靚，之仲係有翻幾分動人嘅姿色。佢抹乾眼淚，行上前嚟，深深咁行咗3個禮。嗰個伯父亦都同大家見過禮啦。老達問：你兩個係邊處人啊？為乜事幹喊呢？嗰個女人就話啦：官人有所不知，等奴家告稟啦。奴家係東京人士，因為同父母嚟惠州投奔親眷，點知佢哋已經搬咗去南京咯。母親喺客棧得咗病，不幸身亡，剩翻我哋父女2人流落喺呢處艱難度日。呢處有個財主叫做鎮關西鄭大官人，佢見到奴家就強媒硬保，夾硬要咗奴家做佢嘅妾侍。本來佢寫落一張文書，應承俾3000貫錢過我哋，點知佢虛錢實契，就咁就要咗奴家嘅身體。唔到3個月，佢屋企嘅大婆為人非常厲害，將奴家趕咗出嚟。咁仲唔止，仲交代店主人要追我哋攞翻原來嗰3000貫身價銀。我父親個人又懦弱，點同佢爭呢？佢又有錢有勢，當初1文錢都冇得過佢嘅，家下喺邊度揾錢嚟還俾佢呢？冇辦法啦，父親自細教過奴家唱一啲小曲嘅，就只有拋頭露面嚟呢啲酒樓賣唱，每日賺到嘅錢大半要嚟還俾佢，只係留翻少數嚟做使用。唉，呢2日冇乜酒客，搵唔到錢，誤咗佢還錢嘅期限，怕佢嚟追嘅時候俾佢凌辱。我哋兩父女諗起呢啲苦楚，真係有冤無路訴咯，所以就喊起上嚟啫。冇想到又觸犯咗官人，望官人恕罪，高抬貴手啦。
你姓乜嘢？住喺邊間客棧嚟啊？嗰個鎮關西鄭大官人又喺邊度住噶？個伯虎就回答啦：老漢姓金，排行第二，個女小字翠蓮啊。鄭大官人就係呢處狀元橋腳賣豬肉嘅鄭屠，綽號鎮關西。老漢父女兩人就喺前邊東門老家客店住啫。呸！我估話邊個鄭大官人，原來就係嗰個劏豬佬鄭屠啊！呢個無賴啊，污糟邋遢，投靠我哋小涌經絡相公門下開間豬肉鋪，原來咁樣蝦霸人啊！大郎，你哋兩個喺度坐住先，等我去打死咗嗰個嘢就翻嚟。史進李忠啊攬住佢，勸佢話：阿哥你唔使嬲，聽日先至算啦。兩個人三番四次咁死勸佢，咁先至勸得住佢。老達又話：伯虎，你過嚟，我俾啲路費你，聽日你就翻東京嚟，點啊？呢兩父女就話啦：哎呀，如果官人能夠幫我哋翻鄉啊，真係重生父母，再世爹娘咯。不過店主人又點肯放我哋走呢？鄭大官人梗係吩咐落佢追我要錢嘅噃。呢層唔緊要，我自有辦法。老達講完，就喺個袋處揞出5兩幾銀，就放喺張台上邊。佢望住史進話：我今日冇帶幾兩銀出嚟啦，你有銀就借住啲我先，我聽日就還俾你。小意思，值得乜嘢呢？咁都要阿哥你還咩？史進喺包袱裏邊攞出一個10兩重嘅銀錠，擠響台處。老大就望住李忠：喂，你都借啲銀嚟俾我。李忠喺身邊揞就揞咗2兩幾銀出嚟。老大見咗就嫌少，都唔得大方。老大就只係將15兩銀俾個金佬，佢吩咐話：你兩父女攞去做路費，你哋翻去就執好行李，我聽日一早就嚟送你哋兩個起程，睇下嗰個店主人敢唔敢留你。金老兩父女千多得萬多得，叩咗幾個頭就翻去。老大就將嗰2兩銀掉翻俾李忠，唔要佢嘅。3個人再飲咗2角酒，扯落咗樓。老大對住櫃位話：喂，事頭啊，啲酒錢我聽日先至嚟找數。唔上干，唔上干，提核請都請唔到啦，只怕提核唔嚟賒數嘅啫。咁多位好行啦。3個人出咗潘家酒樓，就喺大街上分手。史進李忠就各自去揾客棧住啦。老提核呢，翻到去經略府前面自己住宿嘅地方，入到房間，晚飯都唔食啦，嬲爆爆咁就上床瞓覺。再講下嗰個金老伯，佢得咗老提核俾嘅15兩銀，翻到客棧安頓好個女，就即刻去城外遠遠嘅地方租定一架車，然後就翻客棧執拾好行李，找清啲房租，計清啲柴米錢，樣樣都妥當晒啦，就等聽日天光啦。當晚一夜無事，第二朝早5更就起身，父女兩個透火煮飯先，食完飯執拾好啲碗筷，個天先至蒙蒙光。呢個時候，老提核嚟到客棧，佢大聲咁問話：伙計，金老伯喺邊度啊？個店小二就嗌話啦：金公啊，提核嚟揾你啊！金老伯打開到房門話：提核官人，請入嚟坐啦。坐乜嘢啊？你走就走，仲等乜嘢呢？係。金老伯帶住個女，多謝咗提核，擔起擔行李就想出門啦噃。店小二就攔住佢話：金佬，去邊處啊你？老大就問佢話：佢欠你房租啊？冇，房租尋晚都找清晒啦。
不過佢仲欠落鄭大官人嘅身價銀喎，鄭大官人吩咐小人看住佢噶。鄭屠嘅錢我會還俾佢噶啦，你放佢哋走啦。嗰個店小二幾大都唔肯放嘛，老達就火滾啦，撒開5隻手指喺個店小二塊面處一巴升過去，打到個店小二當堂成嘴血，再一拳打得2隻門牙。嘿呀！嗰個店小二躝起身，一陣煙咁啊，掟咗入個裏頭匿埋，唔敢出嚟。個店主見到咁樣，仲邊度敢出嚟攔阻佢啊？金老兩父女就連隨離開客棧，急急忙忙出城就去揾尋日租定嗰架車啦。老達仲唔放心，呢個人係粗中有細吓，佢怕自己一行開，個店小二就追去截，咁金老兩父女咪走唔甩身。好，佢就喺客棧的張凳出嚟，喺門口坐咗足足2個時辰，估計金老已經去咗好遠啦，咁先至起身離開客棧。離開客棧佢又去邊算呢？去狀元橋。鄭屠喺狀元橋腳就開咗間豬肉鋪，都幾大間㗎噃，2個鋪面，2張豬肉台就掛住幾髀豬肉。呢朝早，鄭屠啊坐喺櫃面裏頭嚟，睇住嗰10幾個稱手賣豬肉。老達嚟到佢面前叫咗聲鄭屠，鄭屠岳高頭一睇，見係老提核嘅，連忙行出櫃面行過嚟話：提核使罪，阿六擔張凳嚟，提核請坐，請坐。老達坐落，奉經略相公嘅命令，要10斤梅肉剁碎佢，半粒肥嘅都唔要。好咧，喂，你哋快啲揀10斤靚嘅梅肉剁碎佢。哼，嗰啲人污糟邋遢，唔使佢哋喐手，你自己去剁。冇錯冇錯，等小人自己去剁咧。鄭屠快手快腳嘅行去豬肉台，揀咗10斤靚梅肉就剁啦噃。嗰個店小二嚟啦，佢用條手巾包住個頭，正話上嚟揾鄭屠將金老走咗人嘅事報告俾佢聽。一眼見到老提核坐正喺豬肉鋪門口嘅，即刻就收住腳步，遠遠咁企喺樹，縮埋喺屋檐下邊望住，唔敢過嚟。嗰個鄭屠呢，足足剁咗半個時辰有多，先至剁好嗰10斤梅肉，使塊荷葉包住。佢話：提核，叫個人送去嚟。送咩？咪住，仲要10斤，都要肥㗎吓，半粒瘦嘅都唔准黐喺上面嚟，亦係剁碎佢。提核啊，先頭嗰啲梅肉怕係要嚟包雲吞嘅，呢啲肥嘅剁碎佢係愛嚟咩用啊？相公嘅命令就係咁吩咐我嘅，邊個敢問佢咁斗膽啊？係，既然係啱用噶啦，小人剁就係啦。於是又揀咗10斤靚肥肉，剁碎佢，用塊荷葉包好，就係剁呢10斤梅肉10斤肥肉，足足搞咗成朝。嗰個店小二又唔敢行過嚟，唔再講啦，連嗰啲要嚟買豬肉嘅人都唔敢行埋嚟嘛。鄭屠攞起2大包剁好嘅豬肉，話叫人同提核將啲豬肉送去經略府嚟。咪住，仲有啊，仲要10斤軟骨，亦係要剁碎嘅，一啲肉都唔准黐喺上面嚟。軟骨剁碎，咁唔係有意揾我嚟開心？老達聽見鄭屠咁講，啪聲跳起身，攞起2大包碎豬肉，6大雙眼望實鄭屠話：我就係特登揾你嚟開心。一舉手將2包豬肉兜口兜面掟過去，啪，掟到佢成面都係。鄭屠嬲死咯，嗰條氣啊喺腳板底一直衝到上頭殼頂，一下心頭火起，點都忍唔住咯，喺豬肉台上邊一手就拉把起骨嘅豬肉刀，一聲衝過嚟。老提核早就行咗出去路中心等住佢噶啦，眼睇住要搏命啦。
知啲街坊鄰里同嗰10幾個伙計冇個敢嚟勸㗎，兩邊過路嘅人個個都停住腳，同嗰個店小二咁嚇到傻晒。鄭屠右手揸住把刀，左手就上嚟揦老達，點知俾老達趁勢撳住佢隻左手，攬前一步，對正佢個小肚一腳，叮噹一聲，將佢成個踢到喺地嚟。老達再行入一步，踩住鄭屠個心口，舉起撥頭仔咁大嘅拳頭就望實鄭屠話：我自從投奔老沖經略上宮，到而家做到關西5路廉訪使，叫我做鎮關西都唔冤枉啊！你係個乜嘢嚟啊？你係個賣豬肉嘅劏豬佬，不過好似隻狗咁嘅啫嘛，居然叫做鎮關西？你講，你為乜嘢恃惡欺負金翠蓮吓？搏咁一拳打正佢個鼻哥，當堂打到鮮血直流，成個鼻哥都歪埋一邊，十足開咗間醬料鋪咁，鹹嘅、酸嘅、辣嘅一齊飆出嚟。鄭屠猛咁掙扎，支唔起得身，嗰把豬肉刀呢已經跌埋一邊，但佢仲係口硬，一味咁話打得好，打得好咁。死賊種，仲敢認罪？老達舉起拳頭對準鄭屠隻眼一拳，當堂打到眼眶爆裂，烏珠都出咗嚟，十足開咗間染料鋪咁啦，紅嘅、黑嘅、白嘅都擠晒出嚟。兩邊喺度睇嘅人都係好怕老提核嘅，邊個敢埋嚟勸啊？鄭屠頂唔順，呢云唔敢再口硬啦，照認衰仔求饒啦。老達話：哼，你係個破落戶，如果同我硬到底，我到時會饒咗你。至而家你做衰仔，嗌我唔好打你啊！哼，我偏要打你，卜咁又一拳打正我暈精。呢趟係似乜嘢呢？似打齋啊！鑼啊、茶啊、叮叮啊一齊響。老達望下佢，只見鄭屠攤喺地嚟，成個直晒，個鼻個窿有氣出啊冇氣入，喐都唔曉喐。老達啊炸低話：你個嘢炸死，我再打。咦？只見鄭屠嘅面色都漸漸變啦。老達個心諗：我本來只係想將呢個家伙痛打一餐嘅啫，都冇想到3拳就真係打死咗佢添。係咪咁孱噶佢？咪啦，我坐監就冇人送飯嘅，不如及早送人把啦。於是開步就行啦。佢擰轉頭指住鄭屠嘅死屍話：你詐死係嘛？我慢慢先至同你講數。一邊鬧一邊步步赤赤咁行咗去。啲街坊鄰里，鄭屠嗰啲伙計又冇一個敢嚟攔佢。老達一翻到去住宿嘅地方，急急包起啲衣服行李同啲細軟銀兩，其他嗰啲舊衣服同埋啲粗重嘢，通通劈低唔要咯。攞住條齊眉棍，掟咗出南門，一陣煙咁走人。鄭屠嗰啲屋企人搶救咗佢半日，救唔生，嗚呼哀哉就死咗啦。咁佢哋同埋啲鄰里即刻走去惠州衙門告狀呢。府尹老爺接到張狀，睇完之後就話：老達係經略府提核，唔能夠擅自去捉拿兇手噶。於是佢就立即坐轎去經略府。經略聽見話府尹嚟嘅，就請佢喺客廳相見呢。經略問佢話：咩事啊？稟告上公，府上嘅提核老達無緣無故用拳頭打死咗街市嗰個鄭屠，因為未曾稟告上公，所以唔敢擅自捉拿兇手啊。經略聽府尹咁講，嚇咗一驚噃。佢諗呢個老達雖然係好武藝，只硬係性格粗魯，而家搞出人命嚟，我唔爭得佢噶，仲係叫府尹去辦把啦。於是經略就回覆府尹話：老達呢個人呢，本來係我父親老經略嗰處嘅軍官，為因我呢度冇人幫手，
就撥咗佢嚟做個提核。既然犯咗人命咁大罪啦，你即管去捉佢，按照法度嚟辦理啦。如果審問清楚要定乜嘢罪，咁亦都要俾我父親知道，然後先至好決斷啊！只怕日後父親邊境嗰處要用呢個人嘅時候，咁就唔妥咯。係，下官將件事問清楚啦，只不然要稟告老經略相公得知，然後先至敢判決嘅。打過招呼之後，府尹就辭別咗經略相公，翻去自己嘅衙門。一翻到去即刻開堂，命令當日值班嘅緝捕使臣帶人馬去捉拿老達啦。當時值班嘅王觀察接受咗命令，就領咗公文，帶咗20幾個差人，一直就嚟到老達住嘅地方，唔見人啦。嗰個房東話：先頭見佢攞住個包裹，揸住條短棍出咗去，小人估計佢奉命出差啫，亦唔敢問佢啊。王觀察聽咗，叫個房東開門入房睇下啦。見到裏邊只有啲舊衣裳同埋一啲被鋪，係走咗人啦。王觀察就帶住個房東東西南北嘅四圍去揾，行勻晒成個惠州城，啲老達連人影都唔見。王觀察又捉咗2家住喺隔籬嘅人，帶埋房東一齊翻去州衙門回覆話，老提核畏罪逃走，不知去向，只係拉咗房東同鄰居嚟咁。府尹聽見咁講，就叫將啲人暫時收住監先，一邊又叫齊鄭屠嘅屋企人同埋左鄰右里，叫咗驗屍嘅差役同啲仵作佬會齊街坊理政，再三檢驗過，然後由鄭屠屋企人自備棺材殮埋佢，寄放喺寺院嚟。另一面呢，立咗案，定咗期限，派人緝捕兇手。另外仲開咗個文書，通知各地一齊嚟捉拿老達，捉到嘅賞錢1000貫，上邊寫明老達嘅年歲、籍貫、樣子，到處咁張貼。而家講翻阿老達啦，佢一離開咗惠州城之後，就搏命咁趕路，急急忙忙咁行過咗幾座州府噶啦。古語有話啊嘛，饑不擇食，寒不擇衣，荒不擇路啊嘛。老達心慌趕路，都冇諗過話要掟佢邊處嘅，即係一味咁行，一行就行咗半個幾月。呢一日，佢嚟到代州雁門縣啦。佢入到城，見到市面上十分熱鬧，人煙稠密，車馬交通頻繁。120行經商買賣，樣樣貨物齊全。雖然只係一個縣城啫咁啊，仲架勢過好多州府嘅。老達逛逛下，不過嚟到一個十字路口，見到有一大班人圍住晒喺度睇榜噃，佢又兼埋入去睇下。佢呢個人大字都唔識一個嘅，就喺度聽人哋讀啦。代州雁門縣依奉太原府指揮使師，該准惠州民子捕捉打死鄭屠人犯老達，即係經略府提核。如有人停藏在家宿食，與犯人同罪，若有人捕獲前來，或手告到官，支給賞錢1000貫文。老達啱啱聽到呢度，就聽見後邊有個人大聲咁嗌話：張大哥，乜你嚟咗呢度咩？攔腰攬實佢，拉佢離開咗十字路口。老大個心諗啦，哈哈，邊個咁莽撞呢？喂，個口嗌住張大哥，隻手就嚟猛咁拉我。佢嚟轉身睇下，掹佢嘅唔係邊個，原來係惠州酒樓上佢搭救嗰個金佬。嗰個伯虎將老達一直拉到去僻靜嘅地方，佢就話啦：恩人啊，你真係大膽啦！而家明明貼住張榜文，出1000貫賞錢嚟捉你，為乜你仲趯埋去睇榜啊？
如果唔係老漢我遇啱你，仲有話唔俾啲差人捉住你咩？榜文上邊明明白白寫住你嘅年歲、相貌、籍貫噶。唉，我唔怕同你講啦，金老，為咗你嘅事，嗰日我去到狀元橋，撞正鄭屠嗰個嘢，俾我3拳打死咗，故此而家要掟佬，一路到處咁撞，走到嚟呢處。係咯，你點解唔翻去東京啊？走嚟呢處做咩啊？恩人你有所不知，係咁嘅。自從多得恩人你搭救咗，我就請咗架車，本嚟係想翻東京嘅。先諗下，又怕嗰個嘢追到嚟，咁嗰陣冇恩人喺處搭救，唔係實死，所以就唔翻東京啦。當時我哋順路一直向北行咧，喺路上啊遇見一個舊時喺東京嘅老街坊，要嚟呢處做生意嘅，咁啊帶埋老漢兩父女嚟到呢度啫嘛。嘿，真係多得晒佢，佢啊同我個女做媒人。介紹俾呢度一個大財主趙員外，收咗我個女做外侄，而家衣食豐足，呢啲都係多得恩人你咯。我個女時常都同趙員外講及提及你嘅大恩大德。呢個趙員外亦係中意耍兩手槍棒嘅，佢周時都話能夠同恩人你相會一面亦好啊。咁而家啱啦，請恩人你嚟我哋屋企住幾日先至講啦。老大就跟住金老翻去佢屋企，行咗唔到半里路啊，到嚟到門口，金老揭呢度門簾就叫話：女啊，大恩人嚟咗啊！佢個女阿翠蓮濃妝艷飾，打扮得好靚，喺房裏邊行出嚟，請老大喺中間坐落，對佢行咗大禮，拜咗6拜。翠蓮話：如果唔係得到恩人搭救，點會有今日啊？恩人，請上樓坐啦。唔使啦，我就要走噶啦。金老就話啦：恩人既然嚟到咯，咁樣走都得嘅咩？佢接過咗老大嘅棍棒，包裹就放埋一邊，就請老大上樓坐啦。佢吩咐翠蓮話：阿女啊，你陪恩人坐下，我去安排餐飯先吓。金老，唔使客氣，隨便就好啦吓。哎呀，提下嘅恩德，我哋真係殺身難報啊！食餐便飯有乜至得噶？你坐。金老落咗樓，吩咐個丫鬟透定火，自己係帶埋個後生去街市買咗啲鮮魚、嫩雞、肥鵝、滷味、新出嘅蔬菜等等，我翻嚟冇耐開台。擺好啲餸菜，個丫鬟用個銀酒壺助熱啲酒，埋席啦。金老父女兩個輪流敬酒，金老斟完酒，跪喺地嚟就拜。老大話：老人家你咁多禮，我點受得起啊？恩人啊，老漢一嚟到呢度啊，就喺個紅紙牌上面寫咗恩人你嘅大名，朝晚一炷香，兩父女就咁都拜啦。今日恩人你親身嚟到呢處，點話唔拜啊？咁亦難得你有呢一片心。三個人他條喺度飲酒，就嚟天黑嘅時候，忽然間聽見樓下嘈起上嚟。老達打開個窗睇下，見到樓下有20-30人，個個都揸住條白木棍，口口聲聲喺度嗌住話捉佢落嚟。咁喺人叢裏邊有個人騎住匹馬，大聲咁喝話：唔好俾個壞蛋走啦啦！老大見到唔對路，一手攞起張凳就喺樓上一路打落去。金老猛咁耍手，大聲咁嗌：唔好打，唔好喐手啊，都唔好喐手啊！嗰個伯虎嗱嗱聲趕落樓，一直係走到騎馬嗰個官人身邊，講咗幾句說話。嗰個官人聽咗就笑起上嚟，叫嗰20-30人散啦，翻去啦咁。
嗰個官人落咗馬，行入屋，金老請老達過嚟。嗰個官人一見到老達，跪低就拜。奇怪啦，點解見到老達就拜？呢個官人係邊個呢？下次再講。